好，嚟到 Tony Sport 嘅時間啦，咁樣世界盃完結咗之後呢，就開始跟進翻一啲轉會新聞啦，尤其是係車路士嘅轉會新聞。咁我相信呢，都冇一單係緊要得過呢一單噶啦，Here we go 噶啦，咁應該都係呢幾日內咧就會體測噶啦。咁啊，阿士東維拉嘅摩根羅渣士啊嚇，咁啊以1億1700萬鎊咧會加盟呢一個嘅車路士，咁啊簽約6年嚇，簽約6年。咁大家即係喺 TG 群嗰度都有講過啦嚇，即係會擔心幾樣嘢嘅。首先第一，會唔會同彭馬係撞位咧？咁第二嗰樣嘢就係、亦都係有啲車迷都好擔心嘅，就係、如果沙比亞朗素買阿摩根羅渣士係唔係諗住繼續打利華嗰套三中堅呢？定係點樣呢？咁呢一個亦都因為始終一場嘅熱身賽都未睇過嚇，咁啊閉門作賽嗰場亦都係靠隨隊記者係話車路士係打4-2-3-1嘅啫，咁但係亦都係好多嘅後生仔啦嚇，可能係唔夠人啦。呢啲其實閉門作賽純粹我諗沙比亞朗素都係為咗係睇下啲後生仔睇下帶唔帶過去嘅啫，我估係嚇。咁所以就參考指標就唔係好大嘅。咁但係點樣都好啦，摩根羅渣士究竟嚟到呢個車路士睇中佢啲乜，而點解同一時間阿仙奴亦都會中意呢？咁呢條片亦都會係略略咁樣講一講嘅。節目開始之前呢，都再一次呼籲大家記住要 like Tony Sport 嘅 Facebook 專頁 ，subscribe Tony Sport 嘅 YouTube channel 啊嚇。好啦，咁啊摩根羅渣士大家比較 concern 一樣嘢嘅就係佢值唔值1億嚇，即係唔好講1億1700萬鎊啦，佢值唔值1億先？即係你見到好多 transfer market 佢嗰個價錢大約係9000萬鎊左右啦。咁究竟阿仙奴唔肯出咁高嘅價錢去買呢個摩根羅渣士，就讓咗俾車路士，會唔會係梅特力2.0啊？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佢上季嘅一個數據先啦嚇。咁啊上季其實就當然個數據相當之靚啦嚇，即係雙14個入波，12個助攻，咁啊帶領維拉可以攞到呢個歐霸杯亦都入選咗英格蘭國家隊。咁當然啦，佢世界盃喺呢一個英格蘭國家隊嘅嗰個出場，咁當然唔算話特別多。表現亦都唔算話好 sharp， 咁都叫做喺阿根廷嗰場波咧，係交咗個助攻俾呢一個安東尼哥頓啊嚇，咁但係嗰球波就咁啱就喺右路傳中喎，咁啊佢喺維拉咧嘅角色就可能係中間偏左啦嚇，咁所以大家一直擔心一樣嘢就係，我亦都相信沙比亞朗素同佢傾或擺佢喺呢個位，球員同意，應該都係佢對自己都有啲信心嘅踢呢個位。如果即係譬如個教練或者個領隊佢擺咗個 plan 喺度。係嘛？即係你係唔同意嘅，你唔會接受嘅，係嘛？你唔會接受嘅，咁你唔接受，咁咪唔嚟咯，係咪？即係個人嗰個條件達唔成啊嘛。咁就等同於當年咧，其實馬達好似我哋有睇嗰啲報道都係話，韋納斯保亞斯其實係整好晒個 plan 俾佢我點樣圍繞你嚟踢之類嗰啲嘢，馬達 OK 咗先喺華倫西亞過嚟嘅。咁呢啲當然你可以話係空頭支票點樣啊？咁但係我相信就係呢個條件開到出嚟，摩根羅渣士接受。其實都已經係一個信息，就係佢可能對於同彭馬嘅合作，佢有個憧憬啦。第二就係呢個位置佢係 OK 嘅，咁喺英格蘭國家隊亦都見過佢打呢一個位置。咁當然佢嘅風格除咗佢高大之外，咁1.87米，我相信都算係高大啦嚇。咁爆發力同埋呢一個身體對抗性都係唔錯嘅。咁即係尤其是佢嗰個人嘅嗰個持球撕破對手防線嘅嗰個能力，再加埋就係佢嘅罰球佢嘅禁區外嘅遠射同埋就係而家呢一個嘅叫做咩現代足球最需要嘅嗰個協防、高位壓迫嗰啲咧，其實佢都係做到嘅嚇。咁基本上嚟講，你一支要爭歐聯席位嘅球隊，又或者係你要爭冠軍嘅球隊，咁都係需要一個創造同埋就係將個波轉化成為入球嘅一啲球員。咁喺一啲數據裏邊，我哋都見到摩根羅渣士其實佢90分鐘帶住個波入禁區嘅次數咧，其實喺英超球會嘅即係同類別嘅球員嚟講，佢係都差唔多係最 top 嗰啲噶啦。咁同埋就係話咧，佢嗰個對抗性咁6成左右啦，咁都可以即係叫做防守，即係幫一幫防守嘅。即係以前如果嗰個列拿仲喺度，咁嗰條左路就可能完全激活咗啊！咁但係而家可能就需要喺左閘嘅位置上邊，除咗蝦頭之外，仲有邊個球員可以即係幫手啦？咁呢個就留俾沙比亞朗素再去諗啦。
咁當然佢啲缺點就係譬如佢嗰、個被攔截啊，又或者係佢嗰個停球嗰個 mistake 咧，其實就都係比較多嘅。咁即係一啲細緻上面嘅數據嚟講咧，佢嘅數據就唔係話特別叻。咁但係你話而家咁樣圍內咁樣睇，當然一定係略高㗎啦個價錢。咁但係你要爭嚟一支歐聯嘅亞軍、英超嘅冠軍，咁你唔用錢，用啲咩咧？咁所以一定係偏貴㗎啦。咁但係亦都係一個唔錯嘅收購啊，因為我哋始終上季嘅嗰個進攻能力，同埋就係啲翼咧，我哋啲翼咧全部都好似係唔係好掂啊，除咗尼圖之外。係嘛？啲傑勤斯嗰啲不知所謂，咁加拿祖嗰啲又好飄忽，咁冇辦法啦。呢啲人清走咗之後，咁摩根羅渣士嗰條數可能就咁樣再加埋攤分6年啦。咁呢啲慢慢去執咯嚇。好啦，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好多球迷都擔心嘅就係話高爾彭馬同呢一個嘅摩根羅渣士究竟會唔會係喺個位置上面重疊咧？咁因為兩個人，你如果就有咁睇啊，兩個人打個位置好似差唔多喎。咁正如頭先我所講啦，就摩根羅渣士佢就係中間偏左嘅，而高爾彭馬你見到光頭佬馬列斯卡時期咧，佢試過擺佢喺右邊，亦都試過擺喺中間，咁其實佢係中間偏右嘅。咁兩個人咧就應該係可以咧係叫做唔係重疊，反而係可以互補添。咁先唔撇開就係話，即係如果我純粹就係講話啊，佢哋自細就已經喺曼城夾慣夾熟㗎啦，咁大家可以講就係話青年比賽佢哋可能係質素就算重疊都冇問題，咁但係你睇到啲數據或者睇到佢啲 heat map 咧，咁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各自睇一邊比較多啲嘅嚇，咁呢一樣嘢可能大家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咁再講啦，如果呢一個嘅沙比亞朗素佢係打3中堅，咁個3-4-2一個2可能就兩個，一個偏左一個偏右，咁其實都可以。咁如果打4-2-3-1㗎，會唔會就係摩根羅渣士佢就係擺喺左邊咧？高爾彭馬就擺喺中間偏右咧？咁呢個就真係要睇咗熱身賽先開始知啊！即係我哋而家連沙比究竟佢係將利華嗰套搬過嚟，定係將皇馬嗰套搬過嚟，我哋都未知。又或者係咪有一套新嘅嘢去擺落去咧？呢個都未知。咁所以就做唔到個定論或者做唔到個結論出嚟咯。咁更何況就係可能摩根羅渣士頭先我哋都講過啦，佢嘅嗰個爆發力，又或者係佢嗰個即係引球推進嘅能力爆入去，或者佢嘅體格都可能係比高爾彭馬係好嘅。咁可能佢係做多啲硬嘅嘢多啲，咁啊高爾彭馬就會做多啲柔嘅嘢啦，即係譬如啲遠射啊，又或者係啲傳送啊。可能你會見到嘅就係彭馬傳俾摩根羅渣士入去做咗射門都唔出奇。咁大家都留意下啦嚇，即係始終就係而家買嘅人應該都係沙比亞朗素要嘅人，放走嘅人都係沙比亞朗素佢覺得唔啱用嘅人嚇。咁呢點亦都可以就係大家係期待一下啦嚇，因為始終都咁貴咁買翻嚟，係咪先？咁樣就我哋今次揸贏阿仙奴啦，咁我都有啲意外嘅。咁始終成績又唔係好得過阿仙奴，講個發展嘅穩定性，亦都你問我都唔敢話俾你聽，車路士嚟緊嘅嗰個發展會好穩定，因為始終佢已經令到我失望咗好多次。咁究竟我哋點解可以揸得贏阿仙奴咧？咁最主要可能就係第一，即係睇報道啦嚇，就話阿仙奴就唔止收購或者係個目標係收購摩根羅渣士一個嘅，仲有其他球員嘅。咁第二就係喺英格蘭國家隊裏邊，咁列斯占士都不停咁游說呢一個摩根羅渣士加盟啦。其實最主要嘅就係連 Cole Palmer 高爾彭馬都打電話希望呢一個嘅好朋友可以加盟。咁即係連好朋友都出聲，咁啊即係話俾你聽我唔會走，我希望你嚟陪我，或者一齊去打個江山翻嚟。咁樣去感動咗摩根羅渣士。咁最主要嘅就係阿仙奴淨係個即係理想嘅價位係8000萬磅，而車路士出到1.17億。咁呢度就係一個即係最後阿仙奴放棄咗嘅一個原因。咁就唔代表話阿仙奴個吸引力係低過車路士只係佢哋有佢哋自己心目中嘅價位，而呢3000萬磅佢哋認為唔值得出嘅，咁佢哋咪唔出咯，咁咪去追其他嘅目標咯。咁但係阿仙奴睇中咗摩根羅渣士啲咩咧？可能都真係佢哋喺個翼鋒嗰方面，格利沙卡唔係格利沙卡，沙卡
沙卡佢嗰個嘅狀態或者係傷患都比較多，咁啊馬杜瓦基啊嗰啲亦都唔係話太過穩定，咁啊收購摩根羅渣士可能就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啦。咁另外就係好多領隊都好中意㗎啦，就係呢啲球員佢可以踢好多個位置，咁喺唔同嘅比賽上面、唔同嘅戰術上面，咁可以係去運用呢啲靈活性大嘅球員，同埋就係喺曼城體系出嚟。咁啊，阿迪達啊、哥迪奧拿呢啲培訓過、教過，咁一定有佢嘅嗰個底蘊喺度，咁啊可能都會係一個收購嘅一個原因啦嚇。咁無論點樣都好啦，來季車路士單線作戰，咁呢一個亦都對於摩根羅渣士去適應一個新嘅戰術咧，可能會係舒服啲啊，唔使比賽咁多，亦都如果可以穩奪到車路士嘅嗰個正選席位咧，對於佢繼續入選英格蘭國家隊多嘅幫助都大嘅。因為始終遲啲我哋做英超前瞻嗰陣時，我哋都可能會預計到一樣嘢，就係可能阿士東維拉佢又打翻歐聯，咁嗰個狀態又都可能會係有啲飄忽不定嘅。咁車路士單線作戰就個戰績會唔會好似之前馬利斯卡咁樣可以殺翻入前四咧？咁呢個我哋留翻嚟緊嘅嗰個英超前瞻再講啦。但係點樣都好，即係好多人都會知道就係車路士都好似係抄功課，即係睇下啲強隊買咩人，佢係加埋一份咁樣。咁阿仙奴會要求收購摩根羅渣士嘅原因，我諗到可能就係呢一啲啦嚇。咁最後大家比較關注嘅一樣嘢就係究竟車路士佢不斷咁樣高價買人即係呢個又過億，前幾季嗰啲億幾又話找緊數，咁究竟點樣過呢一個嘅財政審查嘅咧？咁我冇好做一個好詳細嘅資料搜集，咁但係如果大家都知道一樣嘢就係車路士佢係好識將嗰啲數執靚嘅，即係你如果睇其他嘅車路士嘅專業者，如果係專講呢啲財技嘅嘢咧，你會見到就係話車路士佢會係嗰啲即係高層又或者係嗰啲會計啦嚇，佢可以有辦法係執靚條數咁樣係去通過到，咁啊最多俾人罰錢啊嗰啲嘅啫，咁。我相信喺呢方面就冇人玩得叻過車路士嘅呢一班人㗎啦，咁同埋就係佢哋嗰啲長約都係攤到最盡咁樣去玩㗎啦。以前嗰啲9年啊，而家限死咗5、6年嗰陣時，咁佢都係咁樣玩。咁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今年冇歐賽，就唔使煩歐洲足協嗰邊先啊。咁啊睇下呢一季又點樣執靚條數。最後一樣嘢就係啲古古列拿、山道士啊，同埋而家講緊會放走嘅加拿祖啊、迪薩斯啊嗰啲，咁如果放得走嘅話咧，咁嗰度亦都係會舒緩咗少少嘅，都會舒緩咗少少嘅。咁同埋查魯巴嗰啲都傾緊走，咁好多球員其實都係成日講緊淨利潤啊，嗰個淨利潤咧係車路士係執好多嘅，咁嗰度就已經可以舒緩咗唔少啦。咁啊〜講緊嘅仲係會再買多個中場，咁亦都門將嗰方面咧有傳過話會買迪亞高哥斯達就唔係以前我哋嘅前鋒就係波圖，今季喺世界盃有好出色表現嘅葡萄牙門將，咁睇下是否成真啊！即係因為大家見我冇乜講世界盃，其實其中一個我覺得最亮眼嘅就係迪亞高哥斯達，我都喺度諗緊點解呢個球員仲踢緊波圖，即係我覺得呢個門將係幾唔錯，真係咁點樣都好啦。1.17億絕對就係一筆好貴嘅投資，咁但係以頭先我哋講嘅嘢，如果佢喺車路士度做得翻出嚟，咁絕對就應該就貴就一定係貴噶啦。以佢嘅身價嚟講，以佢而家嘅能力嚟講，過億一定係貴啊。其實安達臣、曼城嗰個安達臣我都覺得貴，咁但係如果真係佢繼續交到雙嘅數據出嚟，咁呢啲雖然貴，咁就起碼冇買錯先啦咁但係究竟沙比踢咩戰術咧？唔係車迷急，我都好急。即係大家睇坊間，即係有啲台咁即係好抗拒三中堅嘅，咁啊令到啲車迷都好似係好驚喎。如果車路士打三中堅呢季會點樣咧？咁呢個就留翻真係我睇完季前熱身賽，再做英超前瞻嗰陣時，我再話俾大家聽就係踢4後衞踢三中堅，究竟車路士今季我自己認為佢最高嘅排名，我覺得會排到第幾啊？好。摩根羅渣士呢條片就講到呢一個，嚟緊其實好多轉會新聞嗰啲車迷我都會繼續出片嘅，咁呢段時間希望都可以穩定翻啲，因為之前都係繼續都係話就話放緊假，但係都係忙緊咁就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